今日太陽好，應該很快乾啦。等陣先，正啊！你仲喺度做咩啊？如果佢擺咗對鞋出嚟，我一定問問先。不過鞋就麻麻地，但一定要底褲。我以前住劏房，跟住唔知邊度有個四眼妹，攬咗啲 T-back 上去，跟住我上天台。雖然佢係洗完，但佢有衣物清香劑嗰陣味，真係好正。仲要撳你摸上手嗰陣質感係緊貼肌膚，嗰種殘餘記憶嘅內褲。你摸個位，摸底褲包住個位，等於摸到私密處嘅質感。好過癮，就好似攞住條底褲包住個打，感覺就好似插陰道咁樣。我嗰陣時成日攞嚟自慰，做幾次再將啲殘餘嘅精液沾少少上去，我哋就有親密嘅肌膚接觸，即係所謂嘅間接接吻。嗰條底褲最後梗係俾我收歸旗下，我攞返屋企嗰時搬咗，仲 keep 住嗰個斯文女仔好靚。我同你講，你有冇留意街度有啲好斯文嘅女仔？佢一絲不苟，啲衫好乾淨，真係冇刻意打扮，但係佢好乾淨，跟住皮膚又好光滑又白。嗰啲佢嗰啲內衣褲乾淨貼身到我懷疑佢係毛毛嘅女性部位。嗰啲洗完之後你 feel 到呢個女仔個女性部位一定係粉紅色，一定係分泌物都係香，不妨一試嗰種。你知佢啲衫樣就一定好乾淨，啲衫日日洗唔會污糟，呢啲咪可以，啲底褲咪係有質量，quality高，所謂 high quality高，品質值得珍藏。係咪每一條污糟爛塌不堪底褲噏晒味，表面乾淨佈滿危機？重病入醫院睇陰你有梅毒愛滋乜都有呢啲見，外國人好鍾意玩呢啲，外國人成日 mark 呢啲更杯黑唔會有唔上下款，即係冇化妝嘅，淨係副眼鏡就去遮住，等自己個美貌唔好太過展露。隻題叫咩？深藏不露，你個知邊個？阿凡達個社工住大埔多個瑪麗莎羅，類似着啲嘢用咩環保袋咁樣嘅，但佢而家嘅褲已經出賣咗佢緊緻嘅腿部，標準嘅美腿，仲有嗰種淫邪嘅皮露面，好斯文喺屋企可能日日畫鮑魚，好想要男人壓抑住自己嘅性慾先。呢啲乜睇正阿凡達溝嗰件，其實嗰件難溝。